大家好啊，我係 Andrew。咁咧，尋日我個老友兼上司咧就建議我用翻演出嗰時同埋配音嗰時嘅聲線嚇。咁佢叫我咧，如果屋企有人唔方便咧，就等自己一個嗰時先講。咁好啦，咁我而家自己一個，我睇下成唔成功先。因為咧，畢竟咧講呢啲咁嘅 show 咧，同配音係兩樣嘢嚟嘅。配音我多數都係配動畫嘅咁睇住啲公仔咧，嗰個人咧心情都靚啲㗎嚇。好啦，今日我嘅主題咧就唔係講咩公仔嘅動畫，想講下關於教育嘅問題。雖然咧我就唔係話好老啊，都係僆仔一名，但係由於我都識得好多啲年紀大啲嘅朋友啦，咁變咗都聽埋都好多呢啲咁嘅消息嘅。咁咧主要想講嘅係咧港澳，或者其實主要係想 focus 講澳門啦，就係中英文學校嘅問題。我嚟澳門唔係好耐㗎咋，所以如果有錯漏，大家可以指正。咁我都係聽我嘅上司講嘅，因為佢同我好 friend 嚇。話說咧，澳門咧就有幾大類學校嘅，就最多嘅係中文學校啦，跟住有中葡學校、英文學校同國際學校。仲有啲少量嘅係嗰啲音樂學院、舞蹈學院嗰啲就唔提住先。有個問題咧，就係咧，我呢位朋友咧，即係我上司咧，就同我講，佢話咧，佢發現咧，中文學校同英文學校或者國際學校嗰個差距係好大。即係而家唔係講緊英文嘅程度嚇，因為就唔想話分裂呢啲人啦。咁講緊係佢哋喺社會嘅功能上面嘅差距都係好大。我上司就話咧，因為由於佢咧就係讀呢個英文學校啦，又讀過國際學校啦，咁佢咧就係即係中文方面就可能係差少少嘅，即係佢差嘅時候可能係啲打字嘅方面嚇，咁講都 OK 嘅，咁但係因為佢係好細個讀呢啲英文學校咧，咁基本上連啲中文輸入法都冇乜點學嘅。變咗咧，佢就比較適應外國嘅生活，因為外國嗰啲全部打英文都得噶啦嘛。佢就發現咧，同啲中文學校嘅出嚟嘅朋友咧，就好似大家溝通就好大障礙啦。因為中文學校出嚟嘅朋友咧，佢哋打中文咧好快嘅，勁快，即係應該係用倉頡啦嚇。雖然我都唔係用倉頡嚇，咁但係佢哋就係用倉頡。仲有少部分用大譯，但係大譯都應該好少人用嘅，只不過係我老細用。我呢個上司咧，佢就變咗咧，成日打字勁慢啦，講嘅人哋又唔想聽啊，即係好似我尋日講嗰個話題咁，其實就有呢種情況出現。跟住咧，佢就曾經想申請一啲咁嘅政府嘅嘢，啲項目啊，即係講緊啲創作項目啊。佢就話由於佢咧打英文快啲啦，又見到嗰啲申請嘅地方咧，係可以填英文嘅，即係繁體簡體葡文英文都可以申請㗎嚇。佢咪乾脆就用呢個英文咯。原來咧就基本就唔批㗎啦。好啦，佢見到簡體又得喎，佢好似係識打呢個簡體字嚇，不過呢方面唔係太了解。不過佢又話簡體都係唔批喎。算啦。佢就話佢後期就 focus 喺呢啲咁嘅外國嘅事業啦。結果外國咧又排華喎，你知排華情緒好嚴重㗎其實。搞到佢咧就半天吊啊，人不人鬼不鬼咁啊嚇。其實會唔會可以即係全部學校用啲教材比較統一啲呢？即係好似我哋祖國咁，我哋祖國嗰啲教材全部都統一規範化，咁變咗出嚟嘅人呢，就唔會話太參差，即係只要係一個大學生都係比較正常啊。但係由於呢個澳門呢嘅教材唔統一啊，嗰個參差程度係好嚴重嘅。好似咧英文學校、國際學校出嚟嘅人咧，運用中文咧就有啲困難。中文學校出嚟嘅人咧，運用英文咧就又係好困難。
咁啊，咪講輸入法啦，就算係思維模式同埋呢個語法咧都唔同噶吓。咁啊變咗咧，英文學校嘅人同中文學校嘅人可能有時會係雞同鴨講嘅。咁有個問題就係唔係所有英文學校或者國際學校嘅人都必須會出國噶嘛？係咪？有部分都係會留喺呢度為祖國奉獻噶嘛？咁而佢哋讀邊間學校，當然唔係佢哋話事噶啦。你都知華人嘅家庭都係父母話事噶啦。咁啊，一個唔好彩讀咗英文學校，佢又出唔到國，咁跟住佢留喺澳門，全部都係用中文嘅，乜嘢申請呢？講明可以英文都唔受理嘅。咁啊，想知道呢批人應該點呢？咁啊，如果要佢哋搞啲外國事業，由於係華人又受排擠，要佢搞啲本國事業、本土事業，由於佢又唔係太運用到中文，又受排擠，咁可以點樣呢？咁呢段嘢呢就講到咁多，咁大家可以俾下意見嘅，即係有咩處理方法呢？即係如果好似國內咁樣統一教材會唔會好呢？或者有啲咩更好嘅方法可以解決到呢啲英文學校、國際學校出嚟嘅人唔會受到事業上、生活上嘅阻滯呢？好啦，咁記得我like我 share 同埋拜拜啦。